分好來了。來，咁啊 random 咗先後次序先啦，10次啊，咁啊係啦，現場觀眾係要求分，即係將一個 sport 差3個 sport 次序，21點咁樣樣啫嘛，冇錯，係啦，即係分咁樣，咁啊係啦，有光仔1、光仔2同埋光仔3，仲有嗰個唔知有個 PK 話咩8級大狂風。似 Hitless 啊嗰個，好咁啊，睇下先後次序先啦。Random 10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啊！哇，你自己可以自己揀先喎。可以啊。OK，就係我最想要嘅結果。咁啊，一箱座底係補3張 auto 嘅，咁但係我琴日見到係有爆倍㗎。邊個叫白級大？Close 嗰個。我屌，幫佢揀啊！ OK，我覺得接受嘅，係啊，接受到。想幫佢即場開10爆。可以。我覺得需要嘅。開完紙唔洗手啊！邊個？幫佢開嗰陣。哦，必須的。咁我唔使踢你咯，你都係現場。專開男人煙術啊！佢話佢想中喎，但係今中佢咯但係今集冇小螞蟻喎。佢想要男人啫嘛，係啊，佢係想要男人咋。開晒全男嘅。可以， Air Pack 啊！可以，我覺得可以接受。個個都同佢睇得好開心。哇！如果呢箱嘢開男人都幾，我只可以花全啊！我只可以話 close 嗰個搭沉船。真係得償所願啦！我只可以話 close 嗰個搭沉船啊，唔需要講太多嘢。意見接受。好，咁啊踢晒啦，咁就事不宜遲，開個箱先。咁啊原箱喺度噶啦，咁啊20盒啊 total 會係 good 啦。咁啊卡泵應該向上啦。哇！原裝20盒。咁啊 shake 到出嚟啦，咁我擺落去月上抽咯，擺晒啲 pack 入去抽。係啊，我擺晒啲 pack，咁啊麻煩你會唔會喺嗰邊幫我擺落去好啲？可以的 ，thank you。轉一轉個位先。Yes。我哋個幫我擺落去得嘅。我都搞落去煮到最差冇問題啊！有咩人食？其實好易開嘅。哇！我驚睇唔到。哇！好麻嘅喎！唔會睇唔到嘅，我咁樣你應該睇到嘅啩。哇！好快嘅，因為好少，佢一盒好少包。我戒咗先。留翻個靚啲嘅盒俾阿黎生得㗎。話咯，咁會打唔係啊！本身就有條豬嗰度㗎嘛。整一整同啲錢，佢哋要啫，我話你打佢，我話你冇先會啊。等先啦，我明佢啦。唔係嗰一臨咧有咩輸唔起嘅，冇得講啦，冇得講話佢有得食啊！我知你做 total，我係一早已經。你嗰個位應該有啲熱，我 feel 到。你嗰個位應該會有啲熱。反而係因為你咁樣送佢嗰度有啲危險嘅。我知道你哋偷得錢。我諗用埋，即係我都偷咗幾隻龍毛啊！又見到啦。
有 patch auto 㗎，有 patch auto 㗎，同埋佢有 redemption 㗎，嗰啲叫做所謂兌，佢哋所謂嘅兌換券咯。啲咩？春宵唔係啊，球衣兌換，即係嗰啲叫做咩啊？球衣物料簽嗰啲兌換，好似係。機係咁㗎，你聽得多就會習慣。點講？呢場買咩啊？冇買，不過睇係8號啊，好成2星啊，應該係話。中意禮圖不過時間冇都好勁啊，你啊，時間冇落得幾好其實。試跑得咧？試跑得咧？試跑得一般啦，如果係睇佢落閘唔係麻麻地。都冇啊！今日都好難倒，其實都。知道穩勝。好難倒定好難倒？好難倒。隨緣得勝。好難倒喎，好難倒喎。唉，因為隻啲馬咧都好亂，其實差唔多啊，最主要係。咪因為拆晒啊嘛。係啊。同埋潘頓又得嗰幾隻。係咯，潘頓今日好似得幾隻嘅。潘豆。佢最主要咧係要贏中國心啊！如果你分中國心啊嘛。真係。因為佢自對人生咧，經典賽咧。氣啊嘛。唔係啊，係佢唔跑，跟住啲人冇馬俾佢騎啊。跟住咧，合理啊！佢一定要跑贏一隻咧，先可以上榜啊！即係先可以有一好經典賽。咁啊喺山入邊㗎啦。咁啊落路啦，循例式。嚟，你揀5包啦。5包咩啊？你1包啦。光仔1啊嘛。我想講佢今次又好似有個類似 sketch 咁嘅物體喎，定係油畫咁嘅，唔知係咪咧？我就琴日見人有好似咁樣嘅類似嘅嘢咯，係擺唔到嘅，我驚佢冧喎。你不如擺側邊啦，你不如咁擺啦。其實個電腦已經完成咗佢嘅作用㗎。你幫我射呢部咯，麻煩你。唔緊要啦，射住先啦。你似有冇嘢中啊？不過佢啲籤係冇反光嘅，所以反光只不過係啲好普通嘅嘢。哇，韓妹喎，有冇限㗎？冇嘅，係冇限嘅呢張。哇！你中晒啲 rookie 喎。係咯，你食嗰隻點打俾你啫？東哥打俾你。哇！又小央，勁到幾好。哇！第一張，屌屌！你似識揀 pad 啊？限幾嚟？我記得有限，不過你入咗 slip 先。哇！幾靚喎呢張。你同佢好有緣喎，03 of 20喎，仲要嘟嘴添喎，好啱你。幾靚。佢嘅興趣係呢個吃火喎，同埋撒嬌。我其實我想打我本身。你叫火鍋會好啲，佢灼硬你喎。喂，射翻自己先。OK，係擺喺度啦，貼床先啦。勁多啊！你似識揀啊！有加成啊！咁啊，小央就屬於你啦，又攞條女翻屋企啦。好，第二個係到知春 lam 啊，到你啦。我唔記得咗你幾多包喎，佢係5包。1、2、3。將 top 佬打入邊。唔係，我冇攞個大袋俾你咩？好，咁啊到知春 lam 啦。
幾靚啊！你嗰張好有 feel 啊！驚冇人知你大名係咪？唔係，哦，如果你一次過開晒15包中晒啲熱咁點？咁咪費事咯，分開咯。你就係贏得咁有風度，不嬲都係勁到！好，睇你有冇嘢中啦，good 啦！我哋目標就係爆倍，有張 Rookie 喎，群啊！哇，幾靚喎呢張，特別卡嚟嘅喎，限號嚟嘅喎呢張，40 off 99，你多位啊，恭喜晒！邊個嚟㗎？阿黐春靚個，我框咗嗰個，係啊，我幫佢油紅佢，你睇到嘅。誒，中一 hit 先啦，有張限號，幾靚喎。雖然個口紅個口比較大少少，就唔傷啦。好啦，咁啊一 hit 冇簽啊，好，跟住就到邊位咧？然後到阿 Hugh Chan。Hugh Chan 係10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打啊你！咁啊2、4、6、8、10，咁啊5包嚟啦。會唔會有口卡呢樣嘢嘅咧？琴日我就見到張口卡，隨便求其黐得㗎啦。我知。係啊，時間寶啊，一檔喎。有冇靚咗同埋佢今次打得好？好 ，Hugh Chan，有機會可以。咁啊睇下你有冇嘢中啦。小樣。啜得咁實嘅咩嚟㗎？哦，拼圖卡啊！呢啲係調轉咗。後邊，哇，韓妹金拿妍啊，冇限嘅呢張。賴可邊個嚟㗎？Hugh Chan。係，仲有，你等我陣。啲拼圖卡真係咪成隊嘅咧？我見得一個人喺度。哦。有冇人講嘢？冇，好安靜。黎明又話睇 live， 人都唔見埋。睇馬而家。時間寶係咁放頭嘅。好 Hugh Chan 嘅，係咪有嘢中？唔同色嘅，因為睇有咩啦。後邊羅拉會唔會係啲橫卡籤啊？又係嗰啲隊啊，拼圖啊。後邊嗰張嘅啫，睇。哇！第2籤啊！哇！今日手風好強大，好快起咗啲籤出嚟。04 off 10，哇，10喎！限10籤啊！呢個係心船啊，心船，冇錯啦。冇埋嗰個時間寶。後邊又絕實咗。哇！第2張。我第2喎。唔係佢一開始放得太勁啦。好，冇乜特別啦，咁就一 hit 嘅 auto 啊，限10啊，04 off 10。
咁啊 Hugh Chan 嘅。好，咁啊 finish 唔夠就分2個袋啦。到 Lago 啦喎，佢琴日中咗籤啦，今日唔使中。係啊，佢琴日仲要影俾我睇。佢出咗3籤咯，係嘛？2籤啫，未3籤，唔好誤導。好，下一個又到你咯，到你嘅3號仔喎。你識俾機會，Lago 好似係五包嘅啫，我記得。又贏啦！你張嘢好吸睛，我覺得影得幾好。佢仲要烏低身，你話點算？貼堂啊，所以就攞嚟。好，咁啊睇下 Lago 中咩啦？有啲籤啊！哇！又籤啊！咁後面啲人馬妹唔係咁會爆配嘅，佢保底3啫。有冇咁好運啊？又中籤 Outfit of the day 呢個框啊！咁勁，今日頭段快放，又俾佢中籤，我想攞佢張籤出嚟 random 噶啦。接受啊，仲玩家接受。咪咯。快死撚晒屌我好，咁啊 Lago 完啦，5包中1張啦，馬妹，恭喜晒！好難攞啊！真係明啦嘛，得㗎啦，嚟啦，請做緊嘢。抽咗先啦，你都係5包啫。冇啊，早都話1、2、冇啊，死撚晒。 3、4，因為本身叫6圖3啊，摸望你。好嚟啦死鳩晒啦！ buy and free， 唔係 buy and two 啦。哇，咁搞笑都唔得㗎。屌，跟你學嘢啊，要咁噶啦。如果俾你中埋張籤點算啊？個 live 仲唔進行啊？我睇嚟唔中啦。黎明係喎，黎明咩檔位啊？哇，黎明尾4喎。又有籤咯，屌！嚇心算咯，嚇咁易中嘅咩啲籤？喂，你又中籤喎，哥哥。咁易中嘅咩？咁多心船嘅喂。係咯，第2張唔同色嘅髮型喎。我哋放過下大家好喎。哇，呢張幾靚喎，配下。哇，你唔放過大家喎，你似想殺死黎明喎。黎明必須 Q 啊！哇，米奇啊，又贏，你自己入翻啦，唔幫你了。我走啦，多嘢做喎。得㗎啦，有呢張夠殺啦。擺埋。哇，到阿 Yam 菜喺你後邊，我點算啊？Yam 菜，哇，佢幾多包？15包，我睇你點樣應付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，咁我5包嚟啦。2、4、5，現場觀眾惡過隻狗，黃島。暫時口卡喎，暫時每個 joiner 都1血。有口卡喎，哇，得唔得㗎？嚟口卡，真係口卡嚟㗎。咁啊，唔睇住咯，冇辦法啦。一張 ice， 哇！
柳，佢令我諗起柳尼斯。我見到柳就成日都叫，就諗起啱符合。喂，屌有限量㗎。哦，呢啲係有限號啊！咦，咁我睇翻先啦。對唔住，我哋更正翻所有嘢先。你有惡到哦，即係閃字係啊呢啲啊係嘛？呢啲柳係會有限號啊！對唔住，我更新翻先，係限250嘅，係啦。OK，咁啊並不是沒有 hit 啊，更正翻先。哇，2 hit 啦，EM賽應該有。個個都有一張大 hit 咯，暫時裝下。係啊，頭段好勁啊！應該少咗包啦，啱啱。而家第幾包？啱啱第5啫，仲有張口啊！係啊，我5包開嘅。哇！EM賽，我想睇佢張口卡究竟係咩嚟嘅？好，繼續閃一張咯，無限嘅。哦，即係閃字先會有限啊！即係你好似呢啲咁啊會有限啊。係啦，150 of 250。熟噶，好彩我有光仔嘅幫手。嗯？哦，轉頭先咯，唔急嘅，因為我都會睇一次嘅。我去到寄俾佢哋之前，係啊。發哥就係咁穩。好，繼續一張閃，冇特別。好 ，EM 賽嘅最後5包啦。11至15包。冇錯。哇！你嗰張嘢真係好靚，影得幾好睇，係讚啊！佢仲要畫咗個蘋果同心心俾你，你成日中佢喎，你同佢好有緣喎，勁到喎！限嚟嘅，哇！紐尼斯啊，又繼續。150開始，剩199。係250，係大家最中意嘅250啊！話時話佢去咗咩？去咗，好似咪有得落班啊？唔記得啦。拼圖呢個係邊個啊？認唔認到啊？小央啊！閃嘅拼圖。我認簽名唔認人。你勁到啊！你似老粒啊！係你似打劫人啊！後邊有張閃，哇奇，哇睇下啲口卡先，正嘢啦！睇下口卡有啲咩好嘢啦。飛燕樂係啊，去咗飛燕樂，謝你 Jason。250去咗飛燕樂。哦，我就係記得佢有班落，但係我唔記得咗佢去邊隊。口卡啊！純人仲係咩啊？至少唔係仔先啊！央係咪央字啊？唔係喎，咩人嚟啊？哦，唔係啊！哇，00報簽啊！Lin 啊，唔係 Esper 嗰個字嚟嘅喎，係啦。靚 patch 喎，可惜唔係溫溫應該唔係呢個 patch。限幾咧？聽到砰聲，冇錯，砰砰砰，呢啲係呢個音響效果嚟嘅啫，冇嘢嘅。打棒球啲聲啫，冇錯。應筆聲。入住俾你先啦，EM賽，我轉頭先報翻個 top loader 俾你。揀啲嘢喺度。哇，限幾啊？哇，5啊，5啊！哦，EM賽贏啦，咁就麻煩你啊，光仔幫我入起佢。節目效果嚟㗎呢個，大家就係有呢啲咁嘅清脆嘅碰撞聲。你睇下我哋而家啲前段好似幾好咁，幾好啊！真係個個都有 hit。係啊，個個都有 hit 喎。跟住都可以個個好窿雍，除咗黎明冇就得㗎啦。2、3、4。佢又維白嗰啲咧，越打沉越勁啊！唔打沉。夠姜嘅中溫溫俾我睇。唔打沉嘅嘢。哇，咁幾好喎個配置，五張籤咯喎，5張籤加一張李多惠限幾啊？啱啱 not bad 喎，因為有多有少㗎，佢只係寫咗補3籤，佢可以真係俾3籤你就算完場啦。
你識啲嘢，你明白 top 呢度啊？啊唔係嗰個，你揾下，你揾下你有冇？好嚟啦！希望你都有簽，人人有簽中。後邊一張閃啫 ，Yuri 入翻先啦，個 pose 咁靚，3至8啊，咁我會唔會係8嘅？因為我見過4咯，我琴日見過人哋測係4，希望我係8啊！哇，限號嚟嘅，佢今期就係呢張嘢咯，玩第2張婚紗98 of 99。我已經早啲打中咗你死心啦，因為我今日數都打上手，你冇打成。如果係偉達做，我唔會打出嚟啊！我諗嘅係你做，我先帶翻入去俾光仔先。我見你會打。閃！話俾你聽，唔好做事啊！哇！呢啲色會唔會有限號啊？係冇嘅。咦？睇嚟你有玩，你有戰鬥過，有戰鬥分析過。好，咁啊，窿窿中一張，限99。好，跟住就到哇，兆基喎。兆基係5包啊！1、2、3、4、5啊！哇！就嚟到黎明咯喎，後一個就係佢喎。如果你連過3關一射入網咁點啊？有，你去我個位揾，喺個紙皮箱隔離。好，兆基會唔會有簽中？首先冇 patch 先。No， 又係扭啊！係啊，8級大狂風，唔知佢點解受唔住，唔知受咗。應該仲有，哦，你用住先啦，用住先啦，唔緊要啦。後邊，哇，繼續一張 rookie 配下。佢講嘅呢句嘢，佢帶起啊！我從來冇講過呢啲嘢，我跟住係後邊，哇！似中閃，中閃人啊！睇下有冇漏先，有冇漏咗啲限號？好，咁啊，唔好意思啦，兆基。Zanandes。等一陣啊，我揾啲嘢先，揾到啊，到晒。係，好，跟住到邊個咧？到 Raymond 好似係嘛？等我陣 ，Raymond 係 Raymond Now 係10包好似 ，Raymond Now 係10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暫時啲 case 幾好啊！2、4、6，2、4、5張籤，4、6、8、10，係睇下會唔會有啲再低限？暫時5 of 5係最低啊！係，哇！如果中李多惠呢張嘢就飛天噶啦！如果中李多惠就
要即刻快走台灣，快走去台灣。好 ，Raymond，咁啊睇下你有冇啦。一張閃咯，後邊哇啜得好實啊！呢啲卡，再一張閃，又扭扭呢期做咩啊？好興佢喎。利多維，哇！好似嚟嚟去去得兩個 rookie 嘅卡咁樣樣，唔係啊，配下配藝定係配藝啊？睇唔到。係啊，聽過啦。我哋佢攞到花，我知道攞花，但係都未哇！嗱嗰時你係個宣傳片咧，都結婚金幾日抽鳩嘅冇幫你睇唔計啦。哇！羅拉，煩死啦！幾靚啊，羅拉，貌似。好，繼續啦。唔係唔錯，但係都係縮時。哇！繼續。我唔知。哇！靜啊！我第一次見，靜下。靜啊！佢真係整個安靜嘅手勢。哇！好多拼圖啊！哇！繼續靜。哇！咁啊，唔好意思啊 ，Raymond。咁啊，係啦。哇！到人見人愛嗰個喎。喂，快啲啊！抽10包先。我同你各抽5包。我今日抽得有啲黃。好，即係想留翻俾自己抽係咪？唔係俾個機會你試下。我抽5先咯，你跟我5咪得咯。我抽俾佢啫嘛。我幫各位師兄入嚟。OK，到人見人愛嘅黎明啦，8級大狂風。就睇下有幾8級。咪啦，你聽到光仔把聲，冇錯，佢真係喺度。佢贏住咯，佢贏住中2簽，笑住玩啊！而家微笑嘅光仔。冇錯，頭段啦。微笑嘅卡卡。哇！你似有啲暗示。哇！有韓妹中啦！啊，俾佢中到個韓妹喎。5包啊！係啊，幫佢揀5包。1、2、3、4、5。咦，我似揀得好喎，淨係幫佢中咗一限193 of 250啊！呢張係咩啊？限係唔應該出現嘅施主。震。你對佢太好了。如果你中簽咁點啊？你似出口實啊！我似我底啊！你真係似出口實啊！冇辦法。我就黎明安插喺你身邊嘅卧底。OK，梗係啦，我對佢嘅仇恨值好撚高㗎。做咩事？哇！又中韓妹啊你！哇！得唔得㗎？得，你轉頭先啦，係啊！哇，中2款喎！哇，光仔有啲對佢有啲好啊，冇剩啊光仔。我本身我揸佢8把啊，佢有人打我先跟住打，咁我都唔想。只要黎明中唔到簽就得㗎啦。哇！又有一個限號喎，詩雅103 of 250。中到送翻張簽出啊！呢啲基本啦，一定係基本嘅，唔使諗。哇！佢全部都唔差喎，中啲閃。佢啲閃嗰啲人係幾好啊，其實幾靚嚇。佢中閃嗰幾條女都幾好。嗱，韓妹啦，係呢個差啲咯。
但係其實佢都唔差，佢都唔錯嘅。唉，冇剩嘅，冇辦法。張卡放咗，你14號會唔會去展會啊？因為我14號我會去一去嗰邊 ，ran 晒佢一定，嗰啲算啦，嗰啲唔好 ran 啊，嗰啲由得佢啦。好，跟住睇下到邊個先，然後到啊 Chan Milano 係20包啊 Chan Milano。咁啊，我知你想中邊個嘅，想中菲菲啊！哦，咁得 ，OK 啊 ，OK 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咁啊，5包嚟啦！ ran 晒佢，好，會唔會中到菲菲？如你所願 Chan Milano 想入菲菲啊！第一張菲菲啊，暫時冇，中咗佩佩先。啊，中住啲白卡先啦，2張，俾咗個心心你。再一張聖神，哇少哇！呢個係黎明嘅，呢個係黎明嗌嘅喎，心旋。好，繼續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第6至10包啦。唔係咁快俾我開晒啲錢，後邊嗰張有啲唔同喎，好似唔係雪馬妹嘅限號。222 of 250，Yuri 哇，有啦，有菲菲 Yuri。誒係咪？哎呀，又係同一條友嘅喂，72 of 加9，可惜爭少少。再一張限啊！哇 ，Yuri。爭啲啲啊，要中籤，咁啊暫時2限，係啦，2張限啊，呢張係004 of 250，好，第11至15包啦。希望你中到嘢，又一張限啊！哇，啲 Yuri 俾你中晒啦，又係 Yuri 限啊！029 of 250，又係呢啲啦，拼圖，哇，好絕啊！二會入 P 喎，我買咗10號啊！佛亮佬喎，哇，又嚟啦！
限99，不過今次係章程。70 off 99，開緊啊 Chamilano 個20，係啊。拼圖啊！好，好，最後5包。2、3、4、5。哇！韓妹咁拿然啊！哇！第幾張啊 Yuri？ 呢次要轉人啊！李多偉有拼圖啊！有啦，有一張至少中人先。呢個我幫你入翻 top 咯嚇，你 PC 有一張叫做一張你嘅 PC 中下先。咁啊，唔好意思啦，今日2張婚紗照，限99。跟住好似有限嘅，有限一張 Yuri 一張 ，Yuri 2張，馬妹1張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好，跟住到邊個？到，哇！你自己喎，嚟啊，揀5包，會唔會連過3關1射入網？冇啦，點會咁易啫？你連過3關1射入網就好勁㗎喎！你中每個 spot 都中張籤，你好大鑊喎！天外迎天喎！哇！一張閃啫，差唔多啦。哇！呢張醜咗少少，雖然有啲事業線喺度。我大家掃雷啊 OK， 俾翻你了，快速過。好，最後一個到啊 Alex， 咁啊 Alex 應該係最後20包嘅，今日嚟啦。睇你會唔會有突破啦？因為啱啱聽現場觀眾講就唔係 live 度就有師兄話3至8啊，咁而家出咗5張籤，係啦，咁睇下你會唔會有突破啦？好，頭5包先嚟啦。應該嚟緊有一限啊，係咪限號嚟？係限號，哇！日本妹喎，國務禮美來喎，190 off 199。跟住後邊閃一張，潘頓真係專注中國手。你老母，即天外天屌你老母！係啊，天
天我迎天都冇撚埋。冇諗埋撲街啊！我諗住佢入三格嘅，誒跟住我就喺權起源啊，撲街啊！你老味，我買都係韓妹飛咋，好盡啊！第三啊，第三啊，啱啱爭啲冇啊，俾隻8號追到。 1、2、3、4、5。而家係邊個而家最後一個 Alex， ？Alex Ten。係好嚟啦。咁啊，Alex 嘅第6至10包啊，林雙。小央啊，哦，佢呢個頭差啲喎，佢電咗呢個頭差啲，即係都要睇頭。髮型啊，有獎限，哇，聖人10啊 ，EM of 250。好，跟住再5包啦，5包，最後10包啦，呢一箱嘅，俾我突破多有1簽，呢個係黎明嘅，唔使理佢，係啊，我會掉晒佢嘅轉頭。哇，飛飛嘅閃啊！哇！再飛飛，你倒咗落邊隻度？拼圖，哇！隻外國隻飛格到咁撚樣啊！係啊，人哋有啲人買好，最後啦，買次冷盤啊，咁最後5包啦，佢由60幾到30幾。哇！頭段好勁喎，尾段好似冇乜料到喎，咁啊逐包嚟睇下先。閃一張林雙啊，哇！第一張消化我哋叫做，都係消化，靜啊！會唔會係簽啊？唔同色咯喎，終於。誒，俾張簽你大家睇啊！嚟啦，俾張大小來吧。橫簽嚟喎，好似唔係直簽嚟嘅，簽嚟嘅應該。睇下中邊個啦？係咪你俾啲大名啲嘅？係咪李多維？唔係李多維，邊個？哇！賴可啊 Michael。冇錯啦，03 of 15啊！有一簽先啦。哇！佢呢款又係叫做咩啊 ？Dragon Beauties 啊！咁啊，有一張簽啦，恭喜晒！第6咯，第六張簽啦。但係仍然都係光仔你嗰張最最型。嗰張流咩屌？唔係啊，靚啊！係我嘅審美，我的審美眼光 ，OK？ 冇辦法啦。買 Yam 嗰張最大。大咩先？低限。好大。係咩大先？number 又靚。好，最後一 pair 啦。哇！權起源嘅Silver一張。好，咁啊3 hit 有一張簽。賴可啊，03 of 15，咁啊，跟住光仔自己贏啊！呢度嗱，最好嗰張俾佢，我覺得最靚嗰張俾佢攞咗啦，仲要係咁樣，冇辦法啦，光仔自肥計劃。跟住阿 Yam 嗰張咧就係最低限啦，05 of 5。
00啊 ，Linian 啊。跟住呢個係邊個㗎？呢個係阿 Hugh Chan， 咁啊有一張深船嘅限10啊，係啊限10啊，04 of 10。跟住呢個係李多偉嘅 Citron Lamb， 咁有張限99啦。李多偉都多人要嘅，如果喺台仔嚟。呢張係限10嚟嘅，06 of 10啊。咁啊，應該類似啲貼紙相，即係出勤嗰陣時影嘅相啊。咁啊又屬於，唔好講啦，呢條友我會揾你傾偈同埋問候你嘅。好，就係咁多。咁啊，應該嚟光仔嗰張咩？光仔嗰張路，冇辦法啦，自己揀嘅呢張。佢一開波喺呢個120包入邊俾佢揀到呢一包，咁我冇辦法啦。咁我覺得最靚嘅呢張相，又贏。好啦，咁啊嚟緊，聽日應該會有，唔係嚟緊應該會有去翻 Pokemon 度啦。咁啊尾版 Pokemon 睇下有冇人玩。好，就係咁多，拜拜。